男裝鞋赤馬，英國嘅五號，英國嘅五號等於德國嘅三十八號，等於美國嘅德國嘅英國嘅六號，等於德國嘅四十號，等於美國嘅七號，英國嘅七號等於德國四十號，等於美國嘅八號。英國嘅八號等於德國，亦即係中國嘅四十二號半，亦都係英國嘅六號。英國嘅九號係中國嘅四十四號，亦都係德國嘅四十四號，都係美國嘅十號。等於美國嘅十號係中國，亦都係德國嘅四十五號，亦都係美國嘅十一。英國嘅七號，英國嘅十一號係德國，亦即係中國嘅四十六號，亦都係美國嘅十二號。英國嘅十二號美國係中國嘅四十七號半，亦都係美國嘅十三號。英國嘅八號廿六寸等於德等於六十點零四厘米半，三十二寸等於美國等於八十一點二八厘米。三十八寸等于九十七嘅九毫厘米，二十一寸半等于等于五十三点三四厘米，等于十五寸嘅十等于三十九点三七厘米，英国嘅十号等于德国嘅四十五号，等于美国嘅十一三十二寸。等于八十一点二八。英国嘅十一号等于德国嘅四十，系中国，亦都系德国嘅四十五号，亦都系美国嘅十一号。英国嘅十一号系德国，亦即系中国嘅四十六号，亦都系美国嘅十三寸，等于五十八点四二厘米。英国嘅八号等于德国嘅四十二号半，等于美国嘅九号。英国嘅九号等于德国嘅四十四号，等于美国嘅十号。英国嘅十号等于德国嘅四十五号，等于美国嘅十一号。英国嘅十一号等于德国嘅四十六号，等于美国嘅十二号。英国嘅十二号等于德国嘅四十七号半，等于美国嘅十三号。而德国嘅赤马等于欧洲嘅赤马，亦都等于中国嘅赤马。